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Stephen 仔。今日嘅主日福音嚟自若望福音第17章11、17至23節。呢段福音入面，耶穌喺最後晚餐嗰晚，為佢嘅門徒同所有信佢嘅人祈禱。佢咁樣講：聖父啊，我已經要離開呢個世界，而佢哋仍然喺度。求你因你賜俾我嘅名，保護佢哋，叫佢哋合而為一。好似我哋一樣，求你用真理使佢哋成聖，你嘅話就係真理。我為佢哋祈求，唔單止為佢哋，仲為所有因佢哋嘅講說而信我嘅人祈求，叫佢哋全部都合而為一，好似你父喺我內，我喺你內一樣，使佢哋都在我哋內。咁世人就知道係你派我嚟，我賜俾佢哋，你賜俾我嘅光榮，叫佢哋合而為一，好似我哋一樣。我喺佢哋內，你喺我內，叫佢哋圓滿合一，好等世人知道係你派我嚟，並且你中意佢哋，好似中意我一樣。呢段經文好溫柔又深奧。耶穌唔係講道理，係向天父祈禱。佢為門徒祈禱，為我哋祈禱，代表佢想我哋都能夠合而為一。咁合一係咩意思呢？唔係人人都要一模一樣，而係喺愛入面相連。耶穌話：父你喺我內，我喺你內，即係講緊關係，講緊共融、信任同真誠。我哋都係咁，當我哋互相關心、饒恕、幫助、同心服侍，就好似反映出天主喺我哋中間。耶穌仲講：求你用真理使佢哋成聖，即係要我哋唔係只信天主，而係活出真理。真理就係愛主愛人，有時係要誠實，有時係要忍耐，有時係要勇敢。耶穌希望我哋活出一個同心合一、真誠相愛嘅群體。今日嘅福音令我諗起喺教會入邊、家庭入邊、團體入邊，係咪有時我哋都太多比較、太多埋怨、太少傾聽？耶穌祈禱我哋合一，唔係為方便管理，而係為咗見證天主嘅愛。如果我哋真係能夠包容唔同，彼此欣賞，願意一齊走，就會令人見到原來天主真係愛。我有冇為我同人之間嘅關係祈禱？我有冇喺言語同行動上努力去建設合一，而唔係分裂？親愛嘅主耶穌，多謝你為我哋祈禱，教我哋明白天父多愛我哋。求你幫助我哋，唔好計較，唔好分裂，而係學識欣賞、包容，喺真理同愛裏面團結一心。願我哋嘅教會、家庭同社會都能夠活出你喺我內，我喺你內嘅愛。阿們。